今日我哋聚首一堂，一齊見證一個好特別，亦都好珍貴嘅時刻。Joanne 同 Alex 選擇喺摯愛嘅家人同埋朋友面前許下佢哋一生嘅承諾，攜手展開佢哋人生嘅下一章。婚姻唔單止係兩個人相愛嘅結果，更加係一份承諾、信任同埋一個決定同行嘅決定。兩個人願意彼此扶持，互相尊重，互相體諒，一步一步共同建立屬於佢哋嘅將來。今日喺呢度，我想講嘅第一句就係多謝你。你知道我一直都唔係一個好表達自己諗法嘅人，但係你都總係會好主動、好有耐心咁去了解我，去聽我心入邊嘅聲音，令到我覺得就算有啲嘢呢，我唔識講，好多嘢你都會明白。除咗快樂之外，你仲係我最強嘅支持者。喺我工作上，除咗俾咗我好多嘅鼓勵，你仲會同我一齊落手落腳去幫手，亦都令我覺得無論有咩事都好，我都唔係自己一個人。緣分好巧妙咁安排我哋相遇、相識、相愛。我仲記得一開頭見到你，覺得你好似近南哥，係一個幾搞笑又好識照顧人嘅男人。我都好多謝你用心對待我嘅屋企人，特別係你細我婆婆嘅程度真係拍得住我。我從來冇擔心過你係冇上進心，只係擔心你會唔會太勞碌，好似早幾日咁唔小心扭親，要我幫你黐沙龍巴士。但係其實我哋都有好多一樣嘅嗜好㗎，一樣咁中意去旅行啦，一樣咁中意瞓晏覺，同埋咁錫我哋嘅 Momo。我都好希望我哋將來可以一樣咁 share 住我哋嘅目標，一齊為我哋嘅努力我哋嘅未來努力。如果我哋有100歲命，我應承你，我呢70年入面都會保持忠誠。就算有靚仔行過，我都會扮睇唔到，繼續拖住你行完人生嘅旅程。最後你終於可以聽到我講呢一句啦，我愛你老公。冇緊張，慢慢嚟。啲人話婚姻就好似 Uncle 啱啱講咁樣，就好似係即係種花啊，種盆栽咁樣，好需要兩個人嘅悉心栽培，先會種得出花果。我睇你同 Alex 咧，真係非常之有默契啊！你好識照顧 Alex 亦都好識俾你照顧。就祝你哋新婚快樂，呢個百年好合，同埋永結同心嘅。10年前認識林盈盈嘅時候，佢俾我嘅印象就係一個好勤力、好簡單，乜嘢都笑一餐嘅女仔。我哋一齊笑，一齊喊，一齊煮飯，一齊打牌，一齊食宵夜，無憂無慮。到今日睇住你行入人生一個新嘅 chapter， 成為一個高級大人，一個人妻，真係好戥你開心。你話咧佢好照顧你，脾氣好好 ，EQ 好高。好斯文又帶一點幽默感，咁佢就用咗好多一段長嘅時間去追求你啦，然後你哋就一齊喺英國生活，同居、養貓、做老闆，到今日成為彼此嘅終身伴侶。今日嚟到參加婚禮呢，其實都係我哋屋企人嘅至親至愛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就好感恩，因為盈盈由細到大，佢嘅性格都係比較內向，佢係冇乜自信嘅。咁但係喺佢嘅人生路上面呢，佢遇到你哋一班好嘅朋友、好嘅閨蜜、好嘅知己，甚至一班好同事，原來真係教咗佢好多嘢。將佢嘅性格係變得自信、獨立，
佢可以去解決好多問題，所以我好感動啦。我同婆婆今日都有好多嘅感動嚇，咁我都好開心佢哋自己一齊去計劃喺人生嘅新嘅階段咯嚇。咁最後呢，媽咪真係喺度好衷心咁祝福你哋可以每日都係開心快樂、甜甜蜜蜜。我會將一段婚姻呢，比喻為一場馬拉松。我唔知在座有冇人跑過馬拉松啊？可能都有，係嘛？其實跑馬拉松係需要好多學問嘅。咁你事前要做好充分嘅準備啦，要好深入嘅了解啦。當你一落到場嘅時間呢，就要全力以赴啦，克服種種唔同嘅困難同埋挑戰啦。但係最重要嘅就係要享受當中嘅過程。欣賞沿途好靚嘅風光，同埋努力去跑完全程。Joanne 好開心，你加入我哋一個好有愛嘅家庭，希望我哋彼此能夠互相取暖，同時亦希望我哋除咗有一份好好嘅婆媳關係之外，更加可以有一份好似媽媽同女嘅親密關係。我哋大家努力，從今以後你哋咧就要手牽住手，一齊去經歷更加多屬於你哋嘅人生故事。媽咪喺度祝福你哋幸福快樂，婚姻美滿。我承諾，無論以後有啲咩困難，我都會一直咁錫你，一齊同你去面對。千祈唔好介意我有時會喺度講好多道理，因為我都想我哋會一齊去進步，變得更加好。而我最期待嘅就係同你一齊打開我哋人生嘅下一頁，寫低屬於我哋嘅故事。希望嗰一頁會係好幸福、好精彩。I love you 啊，老婆。